喂，大家好啊！歡迎又嚟到我 Devil Shot 嘅 Minecraft 實況啦。咁就係因為某啲原因，我有 download 咗一個 app 叫 Pocket Editor。咁就裡面整咗一個叫 Invisible Bedrock 壓住喺個間屋度，所以我要被逼做少改動先得。所以我間屋就整改動，大家可以入去睇下。呢個商業客人入嚟嘅嘢啦，至於呢一個就係觀星台，可以望到上面嗰啲星星，但係而家只係望到太陽。跟住工作室冇變啦，上2樓啦。呢個浴室啲紋就改裝過，跟住呢度就係幾張凳咁樣啦。哎呀！我唔記得整凳廳。好啦，就咁。可以喺度掛幾幅畫咯，隨我中意。好，跟住上3樓啦。呢度就係我嘅遊戲室，裡面呢就裝 Minecraft 當係遊戲機。至於呢擺係好多畫啦，照樣都係。部電視就細咗，呢個係跳舞氈。跟住我間房啊度，呢度有個書架，呢度有個冇樣嘅箱，都係有棵仙人掌。呢個係我嘅私人電腦。但係我真係太失策，我唔記得整 keyboard。搞錯嚟添。OK，就係咁啦。個 keyboard 就係就係咁樣坐喺度，然之後喺度打字。呢度係我張床，我都唔知點解會整2張。跟住到個露台，其實冇咩變，只係高度問題。我拍呢條片嘅目的係希望大家唔好睇到我嘅最新嘅愛情片嘅時候會覺得有啲奇怪啊！Devil Shot 間屋點解唔同咗嘅咁樣？不過你哋應該唔會點留意到，唔會點在乎，只係希望睇到段片。透露少少先啦，我就會用隱藏膠，哈哈，睇下咁樣型好多。我會用隱藏膠去拍攝我段片，咁我就段片嘅完成率大概係40%，咁就希望各位可以繼續支持我 Devil Shot 啦，我都會盡力整開我嗰條片嘅。好，就係咁啦，我呢段片要完，咁多謝大家對我嘅支持，拜拜。